嚟咗西角萬宜水庫啦，出邊係海嚟嘅。今晚入邊呢啲係湖啦。呢邊係萬宜水庫，幾清啊，幾清嘅水，風景非常之靚。世界地質公園。香港聯合國教科文組織世界地質公園，幾靚！由前面嗰個人嗰度小路行上去呢，就可以去到浪茄灣，不過要行1個鐘頭。嗰邊風景都好靚，不過要行得比較耐。萬宜水庫。